歡迎大家收聽新一集嘅 IT 狗俱樂部。嗱，我哋都 hea 咗一段長時間啦，唔係 hea，我哋係忙啫。OK，咁久違嘅新一集啦，我哋同大家講下咩咧？既然我哋冇咗影2個禮拜，有冇知唔知2個禮拜？唔止添啊，冇影成個月啦已經。咁我哋有啊，對上一次係5月頭嘅時間，6月頭啦，剪出你哋去剪埋出街，肯定成個月啦。咁啊唔會成個月嘅，最多咪下個禮拜。係 anyway 啦，咁既然我哋冇咗人喺度成個月，咁最啱講咩 topic？ 梗係有講啲 old news 啊！我哋今日就講下無人商店。喂，小明啊，之前咪有個呢個 Amazon 係咪啊？有個呢個無人商店嘅新聞嘅。喂，不如你同大家講下呢個係咩嚟嘅？好。咁其實咧 ，Amazon 咧搞無人商店咧，就真係唔係新聞噶啦，舊到冇得再舊噶啦。咁新聞嗰 part 咧就係在於，因為佢終於將呢個消費模式首次拓展出海外市場，離開咗呢個美國本土，去到我哋親愛嘅英國倫敦。咁咧，佢就話喺呢個英國倫敦咧開幕咗一間佔地2500平方英尺嘅 Amazon Fresh 品牌商店，係喺美國之外第一間嘅無人商店啊！而呢間商店咧就同美國嘅做法一樣，係用攝影機啦、sensor 啦嚟追蹤呢個店內嘅消費者嘅。咁你哋又點睇咧？睇唔睇好 Amazon 今次嘅拓展計劃啊？但係 Amazon 其實喺美國已經搞咗幾耐啊？呢個嘅4年幾啦，2016年起啊。我都記得係幾年前有段時間，突然間不過大家一齊開無人商店。佢其實2016年開嘅，但我睇翻佢其實就內部測試都試咗1年半㗎啦。咁佢都好似係18年先開始叫 public use 喺美國咁咯。咁不如我哋講一講乜嘢係無人商店先啦。即係無人商店，通常係點樣行嘅為之無人商店咧？一個人都冇。小明，你覺得點為之無人商店？我嘅理解咧就係、大家都有一個美好而豐滿嘅願望，係希望間鋪真係可以無人，完全減省呢個人力成本嘅。但係現實話俾我知，開一間商店唔係淨係得一個收銀員，你仲要人補貨啊，仲要人 security 啊咁樣。咁所以咧，就我理解嚟講咧，依家嘅無人商店似乎就主要係 replace 咗支付嗰個部分，就叫自己係無人商店啦。哦，咁我俾多少少 information 啊。Amazon 咪好早一段時間咧，教咗一段時間咧，咪講過佢有隻機械人仔嘅，個機械人仔係幫忙搬貨嘅。嗯哼，係啦，咁係咪倉用嗰種㗎？係啊，倉用嗰隻啊。咁其實咧，以前即係喺中國嗰邊咧，都有唔少啲咁嘅 showcase 㗎啦。咁有一個就係2014年嘅，咁就喺深圳嗰邊有個無人食堂嗰類咁樣嘅嘢嘅。咁其實佢哋嚟嚟去去咧，個 concept 咧就係有 sensor 啦，咁個 sensor 會 sense 到有人入去啦，或者係有一啲 motion capture 或者 motion detection 嘅嘢啦，即係鏡頭啦，你理解為。咁入到去嘅時候咧，咁佢要 verify 你個人究竟係咪一個 valid 嘅 customer 啦。咁佢哋有一啲咧就係有會員制，有一啲冇會員制嘅咁樣嘅。咁即係視乎你間鋪究竟係玩會員制定唔玩會員制啦。咁係會員制，咁你個人面入咗去，佢其實經過個人面識系統 verify，你就係我哋嘅 customer 啦，咁樣呢個會員制。好啦，冇會員制咧就係你有個人入到嚟，咁佢會喐噶嘛。咁你個鏡頭只要一 sense 到有喐嘅嘢，咁佢咧就會 activate 啲 service 啦，即係可能有個 UI 啊，有個 GUI 啊，咁一西馬西咁樣嗰類咁樣嘅嘢啦。咁跟住之後就會有個流程啦，揀嘢啦，揀嘢攞嘢咧 check out 啦，諸如此類呢啲啦。咁我嘅理解嘅無人商店係咁樣樣。阿蘇你覺得？我補充翻少少，Amazon嘅無人商店係點做啦？咁其實佢個
步驟比較複雜嘅。當然啦，我已經係一啲叫舊少少資料啦。而家係點我就唔知啦。佢原本咧，你首先要喺手機度 download 個 Apps 啦，叫 Amazon Go 啦，跟住要 log in 翻你自己嘅 Amazon account 喺入面嘅。咁佢會 generate 一個 QR code 啦。咁你去到個鋪頭嗰度咧，你要入閘嘅。
拜。